個禮拜無疑最大嘅事係侵關稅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喺即係除咗好多對企鵝徵稅啊，或者對啲鳥不生蛋嘅地方徵稅之外，我諗比較大嘅麻煩都係你睇下一啲本身已經即係而家啲新聞錄出嚟啦，即係瑞士話自己對美國零關稅咁，到底啲美國要再消除啲咩 barriers 咧咁？我諗呢件事會繼續睇落去啦。咁即係呢啲會真係有啲對人有影響嘅嘢啦嚇。咁另外一個就係以色列啦，即係喺之前都講咗啦嚇。咁跟住仲有一個越南，好似就已經聽到啲呼聲。我諗其實越南總書記咧就唔係最重要嘅，可能係添曲叫痛係重要啲啫。咁所以先至咁，但係阿侵冇理由話添曲同我講要減稅噶嘛。咁所以最後就公開就講咗係越南總書記咯。咁我嘅理解係咁啦。咁你哋有點理解咁就你哋歡迎發表啦嚇。咁我中性嘅，因為即係阿侵真係將中國啲關稅加到60% 以上，咁所以就睇下發生咩事啦嚇。咁邊個其實我都係覺得啲關稅嘅呢樣嘢邊個頂唔住先嘅啫啊！即係都係 chicken game 嚟嘅，咁所以就小學雞就可能真係對於有啲人嚟講真係小學雞啦。咁但係有用或者即係有啲嘢會翻到嚟啦。我覺得嗰件事係。咁當然係，其實有機會翻唔到嚟嘅。咁即係你點平都平唔過越南，點平都平唔過孟加拉嗰啲嘢啦嚇。咁但係你又有豁免，咁所以其實我諗好多嘢都係唔係真係理想中咁，即係你而家調翻轉頭，可能即係晶片最後又豁免，或者電子產品又豁免嘅時候，咁你台灣可能就係入口啲小食咁啊，乖乖啊、鹽酥雞嗰啲會加價咁，但係你美國真係做到台灣咁嘅鹽酥雞咩啫？咁講，當然鹽酥雞都出唔到口咯，可能即都係個舉例嚟嘅啫，係啦，即係或者嗰啲各種各樣嘅食品啊、乖乖啊或者咩啊，咁你即係有陣時美國、歐洲整唔到日清拉麵、日清杯麵嗰種味道就整唔到噶啦嚇，咁所以就係咯嚇，咁所以就呢啲嘢，我覺得就睇下發生咩事啦。咁另外一個好明顯就係講緊南韓啦。咁南韓選舉嗰度咧就其實一路都講咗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廿八尾啦，一路都係一啲好預料中嘅賽果嚟嘅，即係你竟然俾尹錫悅脫罪啦，佢一定再嚟一次嘅，咁都係人性嚟嘅呢啲。咁所以其實法庭個判決都唔意外㗎啦。咁但係係咪真係選下 corrupt 嘅李在明上去咧？咁變數都好大嘅。咁但係選咗佢上去又會唔會即刻親中啊？咁我諗好多因素，即係韓國嘅南韓政治體制都知道自己即係好似we are not even a country missile base 即係用 yes minister 嘅講法。咁所以我諗南韓都好清楚嘅。咁所以就有好多嘢，雖然佢事大主義，即係我諗佢都會乖啲嘅，因為以前咧就話你可以兩邊一係口講示美嘅，實際示中國，即係美國都唔太介意咁。但係而家好似唔係，你要講多謝啊，咁所以就睇下點啦呢件事，點樣批落去啦，即係仲有2個月就有個新總統出嚟，咁唔一定嘅。首先民主黨初選都過唔到，都唔意外㗎，其實咁所以暫時就嚟到呢度先啦。